芒果撻高級版。我切開一個7cm 嘅撻俾大家睇啦，你會見到佢有3層，底下嗰層係杏仁奶油餡，上面嗰層係吉士餡，再上面就係芒果嘅肉噶啦。喵！我會建議大家做4至6個份量，如果好似我咁淨係做1至2個呢，難度係會提高嘅。今日全程呢，我都唔會用大機噶啦，我就會用人手教大家點樣打嘅。如果冇大機嘅你，今日就最啱你啦。先把牛油打到軟身，跟住就係杏仁粉、糖霜、粟粉，蛋呢就要逐少落嘅，因為嗦唔切呢就會起冧噶啦。再將另一半眼倒落去，加埋鹽添。記得要打至滑身，因為如果你個糊有一粒粒，尤其是未用嗰啲牛油呢，你整出嚟個撻呢就會凹凸不平噶啦。最後先將麵粉加落去，因為麵粉搞得多呢，佢就會起筋噶啦。混合佢就好啦，千祈唔好搞咁耐。我哋而家碌翻平佢啦。一個好嘅撻皮呢，大概只有2至3mm 嘅啫。如果你個撻皮係超過5mm 嘅呢，喺出面嚟講，你個撻皮已經唔合格噶啦。我而家俾大家睇下2mm 有幾薄啦。當然一個撻越薄嘅話呢，就越難做嘅，因為佢用得好快，又會縮皮嘅。當然一啲手工好嘅師傅可以0.1cm 啦。跟住即刻擺落雪櫃雪翻硬佢，雪嘅時間最少要2至3個鐘頭，因為呢要俾佢休息呢個皮先會好嘅。而家我就準備一個1人量嘅撻模啦，撻嘅直徑係8cm，2cm 厚。咁我而家度咗撻嘅厚度先，我個撻係2cm，所以我要準備2.5至3cm 嘅厚度啦。切直線，我個撻嘅直徑係8cm，所以我底就會大概係6cm 或者6.5cm。先上個邊，你見到係會凸少少出嚟嘅，一陣間我哋就會 cut 咗佢噶啦。我個邊呢就有少少斷咗，如果你哋可以嘅話呢，就最好一條線過啦。然後將個皮撳貼個模，否則你個皮就會喺焗嗰陣萎縮噶啦。而家放個底，你會見到有啲空位嘅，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就會撳貼翻去噶啦。然後我哋就穿翻多餘嘅撻皮出嚟，個模就完成啦。我哋擺翻落雪櫃雪至少2至3個鐘頭。喺個皮雪緊嗰陣，我哋就嚟做杏仁奶油餡。一樣，牛油打至軟身，加糖、杏仁粉同麵粉，加埋半個檸檬皮，攪翻勻佢，都係要確保冇粒粒，順滑嘅，擺入雪櫃備用。再嚟做吉士餡，牛奶煮熱，麵粉、粟粉、糖同埋啲蛋撈埋一齊，攪勻佢，將煮熱牛奶倒入，攪勻，倒翻落個煲度，然後再去攞去煮，要不斷攪拌，否則佢就好易燶底嘅。尤其是我呢個少量呢，就更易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做6人份量嘅，煮到見到佢斷筋性、有光澤就得噶啦。呢個時候落牛油，攪勻，擺落雪櫃備用。撻皮我喺雪櫃度攞翻出嚟，見到嗰邊都係0.2cm 嘅啫，用叉啲窿仔出嚟，咁佢就唔會拱起噶啦。擺入焗爐150度20分鐘，然後繼續準備內餡。一個芒果，芒果係一個重要材料，記得揀一個大個、重香味同埋一個挺身嘅芒果。準備2個唔同 size 嘅模，0.5cm 嘅模，因為我個撻係8cm 嘅，我個邊呢，我就可以預留1cm 嘅空位。另外一個係7cm 嘅模，大概個邊就會預留0.5cm 嘅空位。芒果切一半，一個 cut 6.5cm，一個 cut 7cm，剩翻嗰啲芒果切粒，
焗咗出嚟嘅皮，記得攤一攤凍佢先，然後將芒果粒同開心果碎鋪平個底，再加入杏仁奶油餡，記得奶油餡要先打軟，份量只係加到個撻嘅一半，記得唔好咁貪心，加晒佢，因為我哋仲要留個位俾吉士餡。刮翻平個面，整翻好個邊，擺入焗爐170度10至15分鐘。如果你個焗爐有 True Convection 就最好啦，不過我冇，所以我預咗邊上下係會燶少少嘅。吉士餡一樣先打軟，加入個餡入邊，掃平個面，刮翻靚仔個邊，然後我一個呢就會擺6.5 cm 嘅芒果，一個就會擺7 cm 嘅芒果，然後7 cm 嘅芒果撻就完成咗啦。如果你想加啲難度嘅話，我哋開始6 cm 嗰個啦。係，又係佢百搭嘅 Cream Chantilly， 不過今次我哋就玩擠花啦。cream 同糖霜倒埋一齊，打發至硬性發泡，然後擺落擠花袋度。今次嘅重點就係擠花袋嘅 cut 口位，然後我要打斜地咁剪，呢個係決定我 cream 嘅大細。擠之前個芒果撻一定要擺落冰箱度雪一陣先，否則如果個撻唔夠硬呢，你擠出嚟呢就唔好睇噶啦。然後你就可以順住嗰邊一筆一筆咁擠啦。完成咯！今日嚟到呢度啦，詳細嘅食譜我哋會擺落 Facebook 嗰度，有興趣嘅大家可以去睇一睇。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YouTube，以便獲得更多嘅資訊啦。